好，Hello， 大家好吓，咁啊，12月7号星期三啊，咁啊，今日轻松啲啦，系嘛？因为即系中国佢又话放松防疫啊，咁系嘛？即系又话放松防疫，咁我哋即系又再憧憬香港系咪会冇晒呢一啲防疫措施咧？咁样吓，即系会唔会冇晒嗰啲针卡啊？会不会冇晒嗰啲即系红黄蓝码？会唔会冇晒咧？会唔会即系即刻会变咗零加零咧？咁样啊？因为今日啦，就话今日中国又有新嗰十条出嚟啊！咁啊，我哋都应该系比较正面去睇嘅，其实系咁，但系即系当然系冇咁冇死啦，系咪先啊？咁啊，中国突然间咧就话 Omicron 咧就弱过流感。咁但系其实呢单嘢，即系嗱，大家睇下一样嘢，好神怪嘅。你睇到咧，都觉得恶咗言嘅，其实即系好似喺一个唔同嘅地球上边。因为中国嗰个死亡咧，佢就死一个人啫，其实一个人死，基本上系冇重症嘅。咁但系嗰个感染率咧，而家嚟讲每日仲有20000几嘅。诶，点解你突然间得出一个结论就系 Omicron 会比流感更弱呢？你由五月到而家，哇大佬，你成7个月你先至知道 Omicron 比流感更弱，有冇搞错啊？嘛，啱唔啱啊？咁个问题就因为习主席话放宽嘛，习主席话放宽，咁咪比流感更弱咯。吓，咁如果听日话诶唔得，我又要。收緊嘅，咁佢又勁翻喎，嗰個菌佢咁撚神怪嘅真係。咁香港即係好多YouTuber 啊，或者係其他嘅台咧，都憧憬咧香港會放寬嘅。其實我覺得香港放唔放寬冇乜太大影響啊。因為點解咧？佢做唔做咧？其實變成零加零又好啦，冇曬。你话冇晒嗰个红黄蓝码咧，我觉得基本上未必嘅，其实，因为佢本身个码唔系爱嚟做防疫噶嘛，系嘛？即系你见到个针卡，其实已经基本上系名存实亡嘅。咁我去好多商场，有啲人开头都仲有啲拜神咁咧，即系对住嗰个 QR code 好似拜神咁噶嘛。一開始做嘅時候咧，即係林鄭一開始做嘅時候咧，個個對住個 QR code 好似拜神咁啊！屌咩？好似去黃大仙咁樣跪低拜嗰個 QR code 咁啊！當時好多噶，唔好笑啊！我見過好多噶，個個都對住個 QR code 嚟拜，因為有啲咧個 QR code 擺到好高噶，咁嗰啲婆婆啊，咪好似拜神咁拜咯。咁而家其實好多都植入噶，因為點解？因為你而家係唔主動查啊。咁你查嘅时候佢有咪得囉，所以佢入嘅时候已经唔數。其实嗰、那个除咗你入啲政府 building 啊之外呢，或者你係公务员冇得讲啊，其实你话嗰个所谓针卡呢已经系名存实亡嘅。咁一间睇呢嗰个团进团出呢搞咗咁耐啊，有几多团呢？5团，总共得5团。咁其实根本你零加零啊零加三冇影响嘅，其实。个问题就系因为中国嗰个经济嘅问题嘅啫，咁所以个问题就话，如果嗰个防疫措施一早你将佢当做 Omicron 嘅话，咁香港嗰啲商家佬就唔使俾你玩死啦，系嘛？玩死咗噶啦，其实已经系基本上好多已经玩死咗啊。咁你话而家零加零有冇影响咧？我觉得个影响唔大咯，系啊。咁既然呢个 Omicron 咁弱啦。佢自己講嘅嗱，唔係我講噶，一陣俾大家睇啊！今日仲有個新聞添啊，今日國務院仲話要改名添啊，千祈唔好叫做呢、這個即係千祈唔好叫肺炎，你叫肺炎咧叫嚴重咗啦咁樣。既然咁輕微，點解唔通關咧？係嘛？既然咁輕微，點解唔通關先？咁即係鑑生玩死香港嗰個商家佬咯。咁但係冇啦，即係死者意義係嘛？啲都瓜 Q 一竇啊！你啲全部都瓜曬係嘛？咁楼市就唔关事嘅，即係楼市主要係嗰啲商业大厦啫。即係内地嗰啲人嚟，佢唔係买私人楼㗎嘛。即係我唔排除有，但係主要唔係囉。即係主要香港个楼价跌都係个移民潮啊，同埋嗰个信心问题。商下铺嗰啲呢
就有機會係內地，即係同自由行有關嘅。但係住宅嗰啲咧個關係唔係咁十足咯。咁仲有一樣嘢想講咧，就話呢段時間咧，其實我都見到好多即係知名嘅YouTuber 咧，嗰啲 view 數係跌嘅。其實我見到嚇點解咧？個原因就係因為嗰個新聞少啊。我哋成日講一樣嘢咧，就話當你林鄭嗰個年代嘅，你香港大把錢，咪日搞夜搞咯。當你冇錢嘅，即係我哋講咗好耐啊。我喺2020年講嘅，冇錢就唔搞噶啦。其實好似難民一樣嘅咋，即係難民去滾咧，佢冇錢就唔去滾噶啦，好撚神怪嘅。其實即係你冇錢咪唔搞咯，係嘛？冇錢咪冇嘢搞咯，冇錢咪個個鵪鶉咯。咁啊，新聞靜咗落嚟啦，嚇靜咗落嚟，其實唔係依段時間啊，好耐啊。咁有好多啲即係之前曾經嘅大台啦，咁啊冇曬。其實得翻即係真係 view 數高嘅咧，唔係好多個，咁我都好幸運啦。咁我哋都有平時都拍住有接近30,000+40,000 view 嘅。咁啊，最近啱啱我琴日出咗 Patreon 啦。我自己都唔知喎，原來最新嗰集嗰個地產小專家咧係有60,000+ view， 我仲想執咗添。我錄嘅時候我仲驚好鬼悶，我想執 Q 咗添。其實而家我都仍然想改革呢個地產小專家。其實大家知道其實我興趣本身就真係喺財經嘅，我本身係因為喺財經先至去接觸時事嘅啫，其實即係接觸時事啊同埋政治嘅。因为个影响好大，特别系大家经过今次香港啦，你唔好讲香港啦，香港啊、美国啊、欧洲啊、澳洲啊、日本啊、南韩啊、台湾都系啊。你今次嗰个防疫咧，嗰个政策咧系完全影响住个政治同个经济。咁所以我哋先至即系接触到呢一个时事同埋政治。咁当然系讲起好多年前嘅事啦，系嘛？咁地产就唔使讲啦，即系你有物业啊、出租嗰啲，你就会留意住香港嘅地产。咁所以先至会讲多咗咁多topic 啊咁样。咁而可能係啱啱即係今集嘅地产小专家呢，就讲中咗好多香港人呢而家担心嘅嘢，就话即係我如果买咗楼，咁我又要租楼。咁但我揸住层楼，咁个楼价又跌。咁咪仲跌緊啦，而家大家见到即係一路仲跌緊啦，每一日都见到跌緊啦，每一日见到蚀阳啊咁样。咁所以可能係个 topic 啦。其实我都是即是仍然是想紧怎样去改革这个地产小专家。因为你只是讲香港的楼价跌其实没什么意思的。它还可能还有一段时间会跌的。即是等于你国内的，我们之前讲呢，不是给我讲中了碧桂园上个前两几个礼拜之前配完股，配少少啫。好了，今天又再配股。为什么不一次过，怕个市场吞不完。咁你估嗰啲錢真係攞返返去起返嗰個所謂爛尾樓出嚟咩？你起返出嚟都冇人買啦。你而家喺中國裏面幾多樓盤係起好吉嘅冇人買，你仲再即係將嗰啲爛尾嘅起返出嚟有乜用？有，因為佢起返個爛尾出嚟呢就綁住已經買咗嗰啲，咁你就要開始供樓啦。其實個狀喺呢度嘅啫，嗰啲人呢你俾返個首期佢，佢唔買仲啱。咁所以个问题咪出现咗咯，所以我系仍然系谂紧点样改革嗰、那个地产小专家其实，咁啊当然啦，即系香港财经 R 就未必会改嘅，咁啊只不过系讲翻美股多啲啦，咁吓一阵间我哋都会即刻讲翻嗰个港股啦，咁今日嘅港股你见到呢几日咧都系挨住啲啱啱紧紧熟啊咁样。大家有冇留意呢，每一次港股升呢都係中國有事發生或者係習主席外訪。每一次都係。習主席今日就去呢個沙地。每一次都係。推出呢啲20条啊、10条啊，話個防疫放寬呢，每一次都係有事或者係習主席外訪。但你見到中國好似冇第二個人咁喎，得一個習主席咗喎。冇第二個人㗎喎。咁係咪倒寫屎都要習主席去呢？好嘛，咁即系你可想而知就系，第一佢唔放心下面嘅人去，第二佢根本就对所有人都唔放心，我要亲自去，我自己去，咁你一个人去得几多地方呢？系嘛，有冇留意啊？呢啲其实根本唔需要习主席去，
咁啊，黄岐山几时去咧？得啦，去嗰啲无无谓谓嗰啲英女王、士林王瓜咗啲咧，黄岐山就去啦。啊，你记住戴口罩喎、哦，系嘛？你记住戴口罩喎、哦。喂，咁点解你唔戴啊？屌，我点同你系嘛？咁个情况唔系咁啊，系嘛？好啦，咁咧就一阵间我哋再讲多啲啦吓。咁啊，钻石狗吓，咁啊，昨日美股跌正常啊，讲过咁啊。应该是这两个礼拜内啦，美国会加多次息嘅，咁今年就完啦，咁估计就半厘啦而家，咁所以美股系跌嘅，呢两日都跌嘅，正常啊，咁钻石狗咧就去翻126%啦，咁美银都跌啦，咁美银去翻42%，咁今日早上反为我见到个成交都有翻啲成交啊，咁有900亿。我而家錄嘅時候咧，就係12:40，咁即係早上已經係收咗市噶啦。咁我睇下嗰個點數係幾多先啊？19,469点，咁呢幾日都係緊緊縮嘅，升28点嚇，即係差唔多冇咁滯啦。主要就係個人仔啊，上翻去6.96，咁成交咧就係903亿啊。咁希望大家 join 我哋嘅後備時事頻道 Patreon 啊。咁、那个年纪下面呢就係$5一个月嘅。咁呢个呢就係今朝早上经济呀。咁大家都见到呢咁港股通啊北水净流入呢比周一增加咗几多呢增加咗1.3倍。咁去到55亿。咁简单讲句呢即係话之前就係20多亿到啦。因为增加咗1.3倍嘛。咁港股通成交转为净买入即係佢流入即係但係佢都可以卖出㗎嘛。咁呢净买入呢就係28.36亿。係啦。咁简单讲句呢你见到佢都嗰、个买卖都几频繁啦。内地。咁我估计啦咁呢几日个升幅去到19点呢我諗60几%都系啲内地嘅资金嚟嘅。你而家咁睇。因为你见到个港汇强咧，个港汇一强咧，就一定系有资金入嚟换钱嘅，即系有资金入嚟。咁你见到个楼价，即系如果佢买楼嘅个楼价就会升啦，系咪先？个楼价仲跌紧嘅话咧，咁佢卖就差唔多吓。咁所以佢入嚟系做咩咧？通常都系个股市嘅吓，通常都系个股市噶啦。其实咁即系话咧，佢有外边嘅资金入嚟，咁你见到呢个系可以兑翻嘅，即系话有人民币入嚟。唔系用香港嗰啲钱，嗰啲钱喺外边入嚟嘅。佢因为买港纸啊嘛，佢香港你买港股系要用港纸嘅。咁嘅话咧，你咪会见到嗰个港元啊强咯，因为有需求嘛，系嘛。咁大家见到佢增加咗啦。咁你睇翻，其实我估计而家香港嘅成交，譬如话你去到2000亿嘅先算啦。一般嚟讲系1,300亿到嘅啫，其实。1,300亿，咁你将700剩低，譬如700啦，除翻4啦，咁即系百零四一得四四七百七，咁多咗107亿，大概咧，我谂一大部分都系60几%到啦，都系北水嚟嘅，咁其他香港嘅基金亦都有啦，咁外资都有嘅，但外资嘅比例咧，以而家咁样睇，即系个新闻卖出嚟咧，应该就系个比例系比较细嘅。外资唔会零噶，不过外资即系少过以前好多咁解啫嘛，唔会噶，有欧洲基金啊，有日本基金啊，有澳洲基金噶，系啊，不过佢嗰个比例冇美国咁大啫嘛，美国嘅亦都有大有细嘅，其实系，咁所以个问题就系、是，如果你好似以前咁咧，譬如话美国基金又正常啊，欧洲基金又正常啊，北水又正常嘅话咧，之前嗰啲升幅就唔系2,000几亿噶啦。嗰啲去到最劲啊！我记得以前港股最劲咧，曾经涌过上去2,800亿成交一日嘅，嗰啲咧就系有美国嘅大基金啦。一日啊，唔系讲即系平均几多，系一日嘅成交去过2,800亿嘅嗰阵时系啊，大家可以睇翻记录噶。咁所以个问题就话，仍然系香港嘅股市咧。仍然是以北水为主导的。大家千祈不要那么天真以为即很多外资入了来。有但是主导不在个即外资那里。主导是在北水那里。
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封面啦。咁官媒引專家，咁即係官媒啦，即係官媒即係引專家嘅講法，咁即係官媒認同啦。就係話 Omicron 致肺炎或者重症嘅比例咧係低於流感嘅。咁我哋封面已經講咗啦。咁簡單講句，如果低於流感嘅，咁點解香港仲搞咁多嘢咧？香港仲有呢、這個，即係你唔好理佢有冇實際影響都好啦。其實香港應該所有嘅防疫措施全部撤曬，另外即刻要同國內通關，同全世界接上，因為你低於流感啊嘛。嗱，呢個係官媒講嘅，唔係我講噶。咁如果係真嘅話咧，其實香港呢一班商家佬咧，就係俾你香港嘅防疫措施玩死嘅。嗱，真相咧，即係根據呢、這個，即係我哋用翻以前阿柯南講句咧，真相只有一個，就係俾人玩撚死，係嘛？即係呢個柯南最中意講嘛，真相只有一個，係嘛？亦話呢個金田一啊，我唔記得咗啦。即係簡單講句就話，即係而家經過咗三年啦，咁即係證明我哋講嘅嘢係啱嘅。香港呢一班商家佬係俾香港嘅防疫措施玩撚死嘅，其實唔關個 Omicron 事噶，佢老早就變咗流感啊！其實我哋今年已經講咗成年啦，已經係嘛？咁你以往咁樣嘅防疫措施，哦，原來而家真相大白啦，真相只有一個啊 ，Omicron 咧其實弱過流感，咁你應該去問盧寵茂喎，係嘛？你應該去問盧寵茂同埋問阿李家超喎。你可以挖翻阿林郑苦骨出嚟啊？唔系，林郑未死话，即系你应该揾翻阿林郑出嚟，揾翻阿陈姑娘出嚟，或者揾翻阿兜巴星出嚟。喂，弱过流感，大佬唔系而家弱，系嘛？咁你问下佢点讲咯，好啊，系嘛？咪少下佢都好啊嘛，啱唔啱啊？咁而家官媒讲嘅，吓唔系我哋讲嘅，大佬吓，而家全中国都卖晒，全世界都知道，系嘛？咁所以即係我哋咪讲事情总有水落石出嘅一日嘅。咁而家证实咗啦。哦，中国都承认 Omicron 弱过流感嘅。咁即係香港嘅防疫措施玩死你班商家佬啦，係咪先？唔好赖外国势力。亦都唔好赖即係国家係乜嘢，係你香港嘅防疫措施有问题啫，老早叫你开放啦。韩正讲咗几耐啊？五月嘅时候讲噶，韩正系四月几五月嘅时候，韩正讲噶。而家几耐？而家七个月后啦，咁咪即系你同特区政府讲啦吓。当即系你要同边一啲人去讨债咧？啊，七七七啦，陈姑娘啦，吓呢一个兜巴星啦，咁啊跟住即系呢啲专家啦，咁啊加埋而家李家超，咁再加埋老宠物，咁同呢啲人讨债咯。即係你间公司执咗粒，你间公司破咗产。喂大佬，你个防疫搞到我破产，唔好赖个防疫啊，唔关，即係唔好赖个 Omicron 啊，唔关个 Omicron 事嘅。呢一张呢係我录晒成个节目之后呢补录嘅。点解呢？因为而家係2:16，咁啱啱睇到啦，咁国内嗰个新十招。咁放宽出咗嚟。我未睇晒里面全部 detail 啊，咁但係我睇个 heading 里面呢就话全国自由流动，冇症状轻症全部居家隔离，一般场所无需扫码，不得随意停工停产。咁即係如果根据呢个呢就全面复常㗎啦。简单讲句，香港亦都应该冇晒所有防疫措施。嗱，你睇到嘛，一般场所无需扫码。嗱，点为之一般场所？我入去睇啦，不得随意啦。其实佢主要想话俾你听两样嘢：全国自由流动，同埋不得随意停工停产啫。咁即系疫情结束噶咯，当流感噶咯，系嘛？咁我哋咧要睇下习主席翻嚟系咪？咁你要咁咧，我哋就要睇到啦。你睇到一样嘢，第一，国内如果冇晒所有防疫措施嘅话，个疫情会变成点咧？好啦，第二个经济又可以回复几多呢？第三，对香港最主要啦，就係话咁如果国内係咁呢，香港应该要由呢一秒钟开始取消所有防疫措施。呢一秒钟。係呀，由呢一秒钟你睇到㗎嘛。所有嘢，所有无症状轻症全部居家隔离，一般场所无需扫码，咁点解香港仲要有个针卡？点解仲要有0+0啊？
係嘛？全國自由流動咯，咪包括咩？包括自由行咯。咩叫全國？香港唔係全國啊？香港係唔係全國先？啱唔啱？香港係中國不可分割嘅一部分啊嘛。全國咪即係包括香港，咁咪即係自由行咯。咁有冇自由行啊？咁李家超又唔係即刻，你快啲死去問啊！快啲死去問啊！喂，全國喎、啊，係咪即係包括香港啊？開咯喎，開關咯喎，係咪咁啊？應該係咁啦，係嘛？呢句嘢係咁解噶嘛？啱唔啱啊？咁嗰啲商家佬快啲走去捉鳩啊李家超啦！如果佢唔做嘅話，係嘛？好啦，咁我哋呢個新聞一定要講啦，講幾個即係 screenshot 啦，係嘛？咁其實人生都係咁啊。咁你做到咁大，14億人都俾你，之前冇嘅，即係朱镕基嘅年代得9億人嘅啫。咁多下，咁多到佢話14億人，咁佢話係啦，係咪先？咁跟住權傾朝野啦，咁行運咧行到腳趾尾，咁係咪唔使死咧？咁都係要死喎。咁我搞個咁大嘅哀悼會，咁係咪會翻生咧？又係唔會翻生嘅喎，係嘛？咁你嗰條屍都係乾鳩咗，而家變咗灰啊嘛？咁人生就係咁啊，其實係啊，我成日講一樣嘢，人生夠就得噶啦，係啊。好多人都差唔透呢樣嘢嘅，你人生其實夠就得噶啦。咁你想將個位又傳俾個仔，又傳俾個孫，自己即係已經係好有錢啦，我唔夠。咁咧，我個即係個仔又要咁有錢，我個孫又要咁有錢，我成族人都有咁有錢，根本呢啲係戇鳩嘅諗法嚟，係嘛？根本呢啲戇鳩嘅諗法嚟，你望翻轉頭，你自己都冇享受過，即係你都冇去認真睇下個世界。個世界咁大，你都冇認真睇下個世界，係嘛？即係冇認真走去睇下啲花啊，睇下啲河流啊，睇下啲樹木啊，冇。或者甚至你認識你自己嘅身體啊，同啲朋友傾下偈啊，坐低講下句真心說話都冇。咁人生就係咁樣過咗，係好戇鳩嘅，其實係好戇鳩啊！即係大家都知道啦，其實江澤民喺過去嗰十年咧，我估計佢都係瞓牀嘅，因為行出嚟都睇到啊。你行出嚟已經睇到啦，根本行都行唔到，劫出嚟嘅係嘛？咁而家老董咪係咯，老董就係啦，一樣啊，係啊。咁你而家東方海外咁有錢啊，起身啦你，係嘛？啱唔啱啊？即係東嗱，你東方海外咁有錢啦，你做咗特首啦，幾任特首都係你指定嘅嚇、啊。香港咧，你話曬事啦，咁樣起身啦，你而家係嘛？你起唔到身啊嘛，啱唔啱啊？咁咪即係廢嘅咯，其實。所以人生係咁啊，人生即係我哋學佛咧，係走嗰下嘅咋，其實。大家知唔知啊？即係我哋學佛咧，點解要做啲好事咧？我成日都講咧話。即係其實我有機會同大家做節目呢，係我多謝你至啱。因為點解呢？你幫我做咗好事，冇人睇唔掂喎，大家知唔知？即係你做好事呢，其實係要互動嘅。喺佛家嚟講，你即得係要互動嘅。你做冇用㗎，對方感應唔到係冇㗎嘛，即係好似做功課咁樣。你要交咗功課先至有用嘅，你未交功課係冇用嘅。咁喺我嚟讲个 view 数咧，其实一个积德嚟嘅，即系话啊，即系我哋传播一啲正义啊，一啲帮人嘅谂法，咁嗰个人收到啦，吓、啊，即系我哋过时过节烧衣收嘢啦，咁样咁就系收到啦。即系如果我做咗冇人，我自己对住个房讲冇业力嘅，因为点解嗰个人收唔到嘛，系嘛？所以问题就系你哋，即系喺我哋佛家嚟讲咧，你睇我嘅节目。唔关嗰个广告收益事，嗰、那个广告收益咧系人间嘅事嘅，系人间嘅事。即系我哋积德系咩？我哋积德就系走嗰下嘅啫。人生嘅积德咧，你几廿年功力就系咩？就系、是、你走嗰下啫。其实真噶，你走嗰下走得舒服，哦，一瞓低搞掂收工，诶，咁你可能积咗五六十年嘅功力咧，就喺嗰下出现啦。所以啲人讲咧。我有睇过啲即係讲下一啲关于佛家嘅嘢啦，啱啱即係我哋追到呢个江泽民同志啊，咁我哋去到下一页先。咁呢就话呢当嗰个人走咗啦，你千祈唔好埋去掂佢喎，因为你掂佢呢佢可能唔走㗎喎，佢嗰个灵魂仲喺附近嚟㗎，你千祈唔好掂佢，即係唔好扑埋去嗰啲，有啲呢扑埋去嗰啲，千祈唔好，佢走咗就係走咗㗎啦，其实。
佢走咗就係走咗。咁有啲人呢，我睇返嗰啲，我唔知係真定假啦，咁佢哋嗰啲書咁寫呢，就話有啲人呢有嗰個靈異嗰個眼呢，佢係睇到個靈魂呢由個身體裏面，即係有一個能量體呢係由個身體裏面出嚟嘅。係呀。有啲人係有咁嘅眼呢佢睇到嘅其實。所以呢嗰個人走咗呢，你千祈唔好撲埋去。因为佢仲会喺嗰、那个，即系佢人世间嗰个肉体嘅附近嚟嘅，你唔好扑埋去，唔好理佢，系啦，咁即系离远咁得噶啦。因为如果唔系咧，佢唔走好捻麻烦，其实即系搞好耐。简单讲嘅就系、是、佢可能积得咗五六十年，佢就俾你嗰一嘢咧搞死咗嘅，所以大家记住一样嘢，嗰、那个人如果佢走咗嘅，你就由佢走得噶啦，俾佢和平地走，咁啊搞掂啦呢啲。即係有啲嗰啲老和尚咧，佢修行有翻咁嘅功力咧，佢係望到嗰、那個有個靈魂咧，有個好似能量體嘅嘢咧離開嗰個肉體嘅。呢、這個我睇書我唔知啊，我哋啲凡夫俗子我哋唔知啊嘛，係咪先？咁所以個問題就話人生就一樣嘅，你永遠記住呢啲係儀式嚟嘅啫。你走咗噶啦，係嘛？你冚曬國旗啊，成嗰啲冇喺佢嚟講 nothing 冇嘢嘅。冇任何意义嘅。当你离开咗人界咧，你离开咗人界咧，所有呢啲人世间嘅嘢与你都冇关系嘅，系啊。你去咗第二个维度嘅空间啊，唔知嗰个灵魂去咗边啊。暂时我都想知，但系唔知道吓。咁、所以个你即系做人唔需要牵挂太多吓、你而家有嘅你就够就得噶啦。喺个人生里边够，有啲人十亿都唔够。一万亿啊！我有啲话，有啲我睇嗰啲报道咧，就话即系佢系好清廉啊！点解佢家族万九几亿美金啊，仲话清廉？你起身啦！你而家你万几亿啊？起身啦！起唔到身嘛？你啱唔啱啊？你谂得通呢样嘢，人间就少好多烦恼。其实真噶，系嘛？有全家，即系江泽民家族而家过万亿美金噶，系啊！起身啦！啊，你过万亿啊嘛？系嘛？起唔起到身？你啲仔女系咪真系可以保得住啲钱？系嘛？即系人生你谂到谂通呢样嘢够就得噶啦。即系你有几亿嘅，乜都够。其实真嘅，你有几亿美金，乜都够已经系。你可以做啲咩啫？系嘛？你通常你有几亿美金嘅，可能你都好似我哋啲年纪啦，系嘛？话到你仲叫我坐长途飞机，坦白讲句，你俾个几舒适嘅位我啊？我都辛苦啦，大佬坐廿几个钟头去美国，系嘛？啱唔啱啊？你最多叫我坐去日本好啦，四个钟。如果唔系真系好辛苦，年纪大。咁个问题就是你系咪食咗粒药可以回春咧？唔得噶嘛，啱唔啱？即系你香港咁，你系咪可以回春咧？而家唔得啊嘛。吓咁即系阿陈茂波仲讲争个千几亿翻嚟咯，咁翻嚟争千几亿，翻嚟替死咩？系咪先？啲咩傻啊嘛？呢啲人系嘛？即系个问题系你人生要努力，呢、這个啱嘅。但系唔好将好多即系嘢摆得太重咯，系啊，即系简单讲句，其实人生即系我再讲一次，我哋信佛嘅人咧，搞咁多嘢就系去嗰下嘅啫，其实系啊，你一生人嘅功力就喺去嗰下嗰度，你去嗰下咧，简单单合埋眼收工，咁你就有福啦，其实系咁嘅啫，真嘅系咁嘅啫，吓，即系有啲话，我啲仔女啊孙嚟晒，咁嗰啲更好啦，系咪先？但系冇都唔紧要嘅，其实冇都唔紧要。最惨嗰啲咧，屌乜病足廿年嗰啲，真系好捻大镬。其实真系好大镬。我谂其实佢应该都好大镬，不过即系我哋唔知咁解啫吓。咁啊，其实大家睇到嗰个即系遗体咧，都好似干晒咁啊。咁啊，所以你望落去咧，都即系系咪真系即系只系过身咗几日咧？咁我就唔敢讲啦。呢啲吓啊，咁香港啦，咁港交所冇停市㗎，即係个显示板呢就停咗呢一个几分钟。咁医管局嘅员工喺不阻碍病人服务之下呢就默哀。咁法庭呢就休庭，咁都係好短时间呢完咗㗎啦。係咪啱啱啱，即係大家你睇一样嘢，哦完咗喽，好威好劲啊，完咗啦。係咁㗎咋，人生即时如此，係咪？所以是不是做人要真的很认真很认真呢？未必的，但是做人要有公义，做人要贡献你自己，做人要帮助，大家互相帮助，做人已经做得很好。你说喂，我有没有办法做到国家元首啊，
有冇办法掌权啊？有冇办法喺商界里边叱咤风云？呢啲咧系讲机缘嘅，吓、啊，即系因果中间有个缘字喺度。你记住，因同果中间有个缘嘅，冇个缘乜都冇，冇个缘乜都有，就系、是、咁简单。你冇咗嗰个缘分啊嘛，即系你唔识嗰个人，你唔遇到件事咪冇咯，系嘛？咁点去识到嗰个人遇到件事呢？唔知嘅喎，你计你输入个超级电脑都计唔到出嚟嘅喎，咁嗰个唔系缘咯，吓知就唔系缘啦，计到嗰个就唔系缘啦，系咪先啱啊？所以缘分系好重要嘅，喺人生里边咧，你嘅人生啊，除咗你嘅健康啊，你嘅健康系你一出世就喺个 DNA 里边写咗嘅，吓即系喺我哋佛陀嘅书就话，你系带住你一生嘅健康嚟到呢个世界嘅，因为喺你嘅 DNA 里边系写咗嘅。暂时未好完全改到，譬如癌症嗰啲就系啦。有啲人咧，佢一百岁都冇癌症嘅，点样食甜嘢？你见到巴菲特饮可乐饮到扑街嘅，佢都冇事嘅。咁有啲就唔系啦，吸烟吸咗几年咧就肺癌嘅。咁啊，同你嘅 DNA 有关，即系人系带住你一生嘅健康嚟到呢个世界。财富重唔重要咧？冇讲，点解？因为其实唔重要，你够食就得噶啦。咁只不过人将财富变成好重要。你觉得好重要都唔紧要，但系千祈唔好即系巧取豪夺咯。我觉得系你嘅钱咪系你嘅钱咯，系嘛？唔系你嘅钱嘅，你一毫子攞唔多。你记住，即系你望翻转头咧，唔系你嘅钱，一毫子你都攞唔多嘅。系你嘅钱咧，你唔要跌落你度嘅。你夹硬攞咧，你系要攞啲嘢去换嘅。人生就系如此啊，系嘛？好啦，咁咧就内地啦，咁啊呢个已经系在嘅时啊，咁啊禁止娱乐一日。禁止娱乐，而家内地都冇乜娱乐啦，基本上系嘛？禁止娱乐一日，咁啊，环球影城又要关啦，咁啊，连嗰啲游戏，我琴日见到好似嗰啲腾讯嗰啲都变咗黑白系嘛？系咯，好似腾讯嗰啲港交所嗰啲网页都变咗黑白啊，咁即系咁犀利，咁啊如何咧？你唔使死系嘛？即系变咗黑白，你唔使死系嘛？即系人开放啲咯，谂嘢系嘛？人开放啲咯，谂嘢系嘛？即系嗰啲唔使死嘅，你做咗唔使死嘅，唔系噶嘛，系嘛？好啦，咁啊，当然啦，咁啊，我哋特区政府就冇得喐啦，系嘛？咁啊，全部要啊，全部要咧就即系阿李家超咧就率领，都几多啊？咁啊，好多全部大家见到都喺晒度。你一个，你如果抌个炸弹搞掂，全个特区班子收皮；你如果抌个菠萝落去咧，全个特区班子收皮啊！咁啊，李家超率领呢个司局长啊，咁啊喺政总里边默哀啊，咁啊好似啱啱今日见到阿梁君耀，即系梁君彦，即系我哋立法会主席系确诊啊嘛，系嘛？咁啊，但系佢琴日有出席喎，咁啊大 Q 喎，而家冇啦，即系戆居啦，而家系嘛？坦白讲句，你今年过咗呢个四月之后咧，即系香港高峰期，其实你仲搞呢啲防疫措施，根本完全系戆鸠嘅，基本上。真的全部是搞政治而已嘛，所以即是经历了由四月到现在，那终于还回很多 YouTuber 一个清白，就是其实那些 YouTuber 讲了这么久他们是对的， Omicron 真的弱过流感的，不是讲笑，即是现在连最顽强的中国都不得不承认 Omicron 那个肺炎或者重症的有法是低过流感的。这个就只是报道给大家看的。那么就港交所是它不是暂停交易，是停了交易广场出面那个显示屏三分钟而已。那么只不过是做一个这么简单的事。那么另外香港在这两天都是，我想今天就恢复了的。好多商场咧就取消播呢个世界杯，有咩关系咧？其实冇关系嘅。我谂江泽民再生，如果睇到佢都睇嘅嘛，啱唔啱？点解要取消啊？你谂深一层，即系你谂深一层，即系系咪真系需要咧？系嘛？咁啊，足总取消同卡塔尔领事午餐会啊，咁啊 ，whatever 咧，点样都好啦，事情已经过去噶啦，就系咁简单嘅件事过咗去噶啦。吓咁咧就十八区直播。其实嗰啲长者呢係真係唔应该叫嗰啲长者呢係点样讲呢，佢又唔係 compulsory 嘅。
即係佢又唔係逼你嘅，咁但係會叫啲長者去嗰個社區會堂嗰度睇啊，去嗰度聽啊咁樣。咁但係咧，大家都睇到啦，咁啊好多嗰啲即係長者咧，喂大佬你企成粒鐘啊嘛，係嘛？咁啊咪要。即如果长者可以俾个长者区佢哋咧，吓呢啲咧就系嗰啲细微嘢唔识得谂啊，吓你譬如长者区嘅或者行动不便嗰啲嘅，喂呢边吓咁啊，你企咗喺度三分钟得噶啦，咁跟住咧如果佢哋即系攰嘅话咧，就俾佢哋坐，咁啊坐一阵再企，咁会好啲吓。大家见到咧好多长者咧，你成粒钟咧真系顶唔顺噶，系啊，你企成粒钟，大佬嗰啲七八十岁嗰啲点顶啊嘛？咁有啲甚至听唔明嘅。香港人有好多佢即系唔知佢讲嗰啲普通话讲乜噶嘛，系嘛？咁啊，即系比较有啲瑕疵啦吓。咁啊，下次如果佢哋做呢啲嘢嘅时候，就要做得好啲啦，系嘛？好啦，咁啊，讲完呢一个啊，咁我哋快快脆脆过咗几个画面之后咧，就讲翻即系一啲防疫嘅新闻啦。好啦，咁啊，到翻呢个画面啦，咁咧就今晚会摆翻呢一个文章落去呢个网址啦。咁如果大家有兴趣订阅我哋12月香港与环球投资日志嘅收费版，或者系美股 YouTube 投资笔记咧，大家都可以付费嘅吓。咁你睇翻片尾就得噶啦。咁另外希望大家可以免费订阅我哋嘅 YouTube 英文财经频道 US Stock Market Weekly， 咁我链接咧就喺下边。其实如果佢而家借住呢一个所谓嘅白纸运动咧，而我唔敢讲佢系取消呢一个动态清零啊，佢只不过系调整咗嗰个防疫政策啫，吓佢应该唔系取消个动态清零嘅。咁其中一个最主要嘅原因，我哋第一个谂到咧，就系一个就系政治层面啦，咁一个当然系财政啦。咁呢两个其实佢而家做嘅嘢主要都系呢两个因素啫嘛。咁当然就即系将一定系甩镬噶啦，咁啊甩落去嗰啲，即系甩落去嗰啲地方政府啊，咁啊话佢哋重重加码，咁啊有好多就话咧佢哋嗰个防疫咧同呢一个政绩系挂钩嘅，咁所以好多地方政府咧就有咁严就做咁严。好啦，咁但系个问题咧就话，当如果习主席一话取消嘅时候咧。咁佢就即刻要取消，因为如果你唔取消，又可能罚嘅喎。系啊，所以你见到咧就乱晒龙嘅，系完全所有乜嘢 planning 都冇晒，取消就取消。咁而家呢啲方舱咁又点咧？有啲方舱仲起紧嘅喎。咁如果即系轻微得咁紧要嘅时候，咁你仲起间方舱嚟做咩咧？喺屋企瞓就得啦。一阵间大家都会睇到个官媒嘅报道嘅。咁大家睇呢个咧，其实就佢一话。调整啊，即系取消核酸啊，取消呢个免费核酸啊，嗱，而家有自费核酸，但系唔系取消晒核酸。咁我一睇到呢个咧，我哋就估到咧，一定其中一个咧系钱有关嘅。咁啊，大家睇到呢个河南驻马店呢个市卫生计生监督嘅微信咧，佢哋已经讲咗，你睇下边啊，本已紧张嘅公共财政迅速被掏空啊嘛。经济发展停滞甚至倒退嘛，咁所以个问题就系一定咧，佢已经睇到你再咁样做嗰个防疫落去咧，已经系冇钱俾啊。其中一个咧，一定系同财务有关嘅。好啦，咁而家第一样嘢就舒缓咗啦，因为点解变咗你自费嘛？你自费嘅咁就舒缓咗咯，因为以前市政府啊或者银行啲钱俾佢攞晒噶啦，咁佢净系攞唔到你个袋嗰啲钱啫嘛。好啦，咁而家核酸照旧保留。仍然是需要48个小时核酸，只不过出入交通不用方便你去做核酸啫。所以在财务来讲呢，其实他没有放松到，因为本来就在那个即是市政府啊或者是个银行里面硬攞的，而家就叫你去比嘛。如果他取消晒所有核酸呢，那就不是这个财务问题，但现在不是喎。现在是你大部分公共场所翻工全部都是要48小时核酸的。咁即係个钱由你俾囉。所以在财务上嚟讲呢，佢係舒缓咗嘅。呢个第一个。咁我喺开头呢已经讲咗啦。咁好多人咦咁熟嘅。之前有个即係习主席咪去呢个G20，跟住同李家超喺 APEC 嘅。
咁啊，跟住有二十条，而家个二十条冇咗咯，冇几耐嘅咋，两个零礼拜前嘅咋。好啦，咁而家习主席又出房啦，又出房去沙地啦。咁跟住咧又有个十条放宽咁样。咁其实嗰啲厂家系好，即系佢好 puzzle 啊。咁我其实喺网上咧听到有好多唔同嘅 YouTuber 讲啦，咁啊冇啊，一定放宽噶啦，成一定冇啊。其实呢啲讲法好唔负责任啊。点解？因为你 YouTuber 你讲啫嘛，蚀钱嘅唔系你，系嘛？但系嗰个厂家佢真系蚀到入狱噶，唔系讲笑。佢一定 puzzle 噶。喂，大佬，你呢四五个月里边，佢成间厂都已经输晒啦，已经系。你做 YouTuber 冇问题噶，因为你讲啫嘛。好啦，但系个问题，如果你个台本身你嘅收入有问题嘅话，你就会大声嘈啊！我哋收入有问题啊，成机的卡。咁所以做人咧，你应该即系将嗰把尺咧摆埋喺人呢一度。系你讲得好简单，系都话放宽噶啦，咁样佢一定怀疑啊？点解佢蚀到怕啊？已经大佬，佢蚀到趴街噶啦，已经系。我一定唔信啊！其实我点信你啊，大佬？我成间厂都输咗啦，已经系。你中间大家知唔知道？即系可能，富士康呢啲底嘢扑街嘅。但系个问题，当你去开一间厂喺中国嘅时候，你就唔系咁睇嘅。喂，我开得厂，我嚟赚钱噶嘛？咁我开间厂嚟，我可能赚钱，我可能蚀钱噶、哦。咁我咁样俾你蚀到阿妈都唔认得嘅，我唔信你有咩问题啊？冇噶、哦，系嘛？咁所以个问题，当你即系譬如 YouTuber， 你本身系一个公众人物嘅时候咧，人哋有多人听你讲嘅时候，你谂下。当你是那个商家的时候你觉得怎么样？即简单讲，在香港你是那些做餐厅的，你是汉明书局，你是做旅游的，欲哭无泪的，你讲很简单，不得就算了。即人是很怪的，针不吉到肉就不知痛的。当你的台没钱的时候就大声嗌了，我们的台没钱，我收入不得。很多 YouTuber 其实现在都想不做的，很多台名我不讲了，很多。差唔多嗰啲 view 数咧，得几 K 嘅啫，得几 K 嘅啫。临关我哋事啊，我哋冇能力抢你嘅 view 数，我哋亦都冇广告收入啊，同我冇关啊。你闹啊闹第个啊，唔好闹我。所以个问题就系你将嗰把尺咧摆埋喺人哋嗰度，你就会知道人哋好大镬噶，大佬。你知唔知富士康你郑州咁搞佢蚀咗几多钱啊？天文数字嚟噶，可能将来咧苹果会俾少咗单佢嘅。你咪做中国单咯，系嘛？你累到我啊嘛，大佬啱啱啊？咁我哋啱都会讲啦。咁台积电喺 Arizona 嗰个厂已经系开幕噶啦。咁展开一个新嘅年代啦，其实展开一个新嘅科技嘅年代咧，科技咧就会去晒西方嗰边。你见到即系之前中国咪话几劲几劲，一路我又抌几多钱落去搞晶片啊，成冇晒，搞唔到，因为搞唔到。你而家开放俾你都唔紧要啊，因为所有你见到当台积电去那边再开多间厂，所有其他所有譬如 NVIDIA 啊 AMD 啊咁，全部即系连啊拜登都去啦，所有嘅咪聚晒喺美国嗰度咯。好啦，喺美国企定阵脚先，然之后先至排落印度、越南。咁中国同高科技咧就会脱离一段好长嘅时间，你睇得到啊，其实望得到啊。咁呢啲系咪啱搞出嚟嘅？唔系。点解呢？因为我哋讲苹果要脱离中国嘅生产线呢，我哋讲都讲咗一年啦，而家係12月嚟嘅。人哋一间厂成立咗啦，已经係开到出嚟啦，开始可以做生产啦。咁你见到世界嘅局呢就唔同咗啦。嗰啲高科技嗰啲嘢呢就一路移过去美国本土嗰边。跟住由美国分发出去，我想去印度，咁咪去印度囉。我揸住嗰个最高科技嗰嚿嘢嘛。我喜意去越南就去越南咯，系嘛？就系、是、咁简单。之前即系冇办法，我一定要靠你。咁但系而家我可以唔靠你啦。咁所以成个世界嗰个科技咧系会有好大嘅改变。咁其一咧，大家见到啦，咁啊由今日到后日三四五，咁咧习主席咧就国事访问呢、这个沙地阿拉伯。咁啊，出席呢個中亞峰會，咁啊，即係中國同沙特阿拉伯嘅峰會啦，嚇。咁所以大家記得咧，每逢港股大升咧，一係就中國有大事，一係咧就習主席出訪嘅，次次都係。跟住咧就改嗰個防疫措施啦。好啦，咁跟住咧就話嗱，你啊見到佢
即係吹風吹出嚟咯。咁咧就將會簽293亿美金嘅協議。咁呢個咧100%就係中國同沙地買石油嘅。你冇嘢同佢做嘅，除咗買石油之外，你冇嘢同佢做。佢有咩同你做啫？沙特阿拉伯係咪先？有嘅貿易都唔會大，主要就咩？主要就買石油。咁啊，習主席會唔會買翻嚟做 trading 咧？咁我就唔敢講啦。會嘅、哦，因為點解賺翻啲外快啊嘛，係嘛？咁你既然全世界都唔同呢、這、一個，全世界都唔同呢、這個普京買嘅時候，咁你同我中國買咪得咯，係嘛？啲石油又唔會話俾你聽邊個嚟嘅，係嘛？咁我諗做 trading 呢樣嘢，即係習主席都做到嘅，應該係嘛？咁我都唔反對嘅嚇，即係可能我唔知佢幾多錢一桶啦，買可能係60多蚊、70蚊美金一桶啊，咁啊賣翻5-6蚊，賺翻啲錢啊嘛。好啦，咁咧就為咗要即係配合啊習主席咧要鬆綁啦，咁啊大家見到咧好多嗰啲核酸亭咧都即係成個吊起咗咧就收工噶啦。即係為咗要配合呢一個政策，其實習主席都有少少係認咗衰嘅，其實有少少係認咗衰嘅，因為點解呢？你而家仲有20,000多例嘛，係嘛？咁你仲有20,000多例，咁你仍然係冇嗰啲重症啊性，咁你點解而家退出呢？咁啊有少少認咗衰嘅，咁啊其他嗰啲官媒一定要即係傍住嗰、那個傍住啊習主席嗰、那個。即个政策去讲嘢噶嘛，咁大家见到嗱呢个新华社啦，咁新华社咧就话病毒正减弱，咁最困难时期已过，病毒唔系正减弱 ，Omicron 一出嚟就系弱嘅，其实呢一只 O 仔咧喺去年嘅年底出现噶嘛，去年嘅年底出现嘅喺美国嘅时候咧最劲嗰阵时，呢一只 O 仔其实一出嚟已经弱，佢唔系而家先弱吓，不过佢咁讲你咁听啦。咁咧就话最困难嘅时期过咗啦，咁咧就有外媒咧就话下个月咧呢个系前几日嘅，即系一月啦。咁就降到普通病毒，其实佢本身就系一只普通病毒。好啦，咁咧就直情呢个央视啊，呢个系昨晚嘅新闻嚟嘅。一般患者咧在家治疗得咯，咁系咪同香港我哋之前嗰啲 YouTuber 讲嗰啲好似啊？好似感冒一样。佢即系照顾埋你嗰个心理质素，千祈唔好咁紧张，平常心就得噶啦。死啊死，唔死啊烧尾。平常心嗱，佢讲噶唔系我讲噶，像感冒一样平常心对待得噶啦。咁之前你系讲到咁严重，喂，时隔一日啫，哥仔系嘛？时隔一日至两日啫，咁叫你嗱平常心，死啊死，唔死啊烧尾啊，就系咁啊吓。好啦，咁今日咧，嗱、这个今日嘅报纸嚟嘅，今日咧国务院咧更加话你叫新冠肺炎唔啱，因为点解咧？佢本身咧即系唔会再顶你个肺，即系佢而家咧就唔会顶你个肺嘅，佢而家咧最多系传染病嘅啫，佢顶你个喉咙而家系就系咁，即系要将嗰样嘢咧，即系国家就系咁啦，佢要将嗰样嘢严重咧就讲到好严重。咁佢將一樣嘢淡化呢，就淡化到咩呢？淡化衰過流感，簡單講句即係衰過傷風，仲弱過傷風感冒。咁你話香港嗰班官員會唔會跟呢？可能跟㗎喎。嗱、你哋千祈唔好再講分新冠肺炎啦，改做新冠病毒傳染病。咁但係會唔會撤晒所有香港嘅防疫措施呢？撤晒你就會，一定唔會。嗰啲紅黃綠碼唔會撤。零加零我唔敢讲，针卡红黄绿码唔会设，因为嗰个我嚟监控噶嘛，即系大家要明咧，佢主要达到两个目的嘅啫。第一个目的就系钱，咁而家喺国内嚟讲冇紧要噶，你自费钱一样攞啫嘛，咁钱佢已经解决咗咯。第二，当佢唔取消嗰个健康码嘅时候，佢咪一样可以监控到你咯。佢系都唔取消啊，你咬我啊！所以个问题喺香港嚟讲咧，我觉得一样嘢。佢有可能变零加零，但系你个针卡，我相信佢系唔会取消嘅。搞几耐咧唔知，但我相信个针卡唔会取消，因为呢两个系两大主题嚟噶嘛。第一个主题就系钱，第二个主题就系政治监控。佢只要俾个红码你，你咪边个去唔到咯？系嘛？你见到而家香港咁多嗰啲，即系又话团进团出啊，成简单讲句就话香港人，
我就一路要俾个红黄蓝码你，内地嚟嘅人你申请啦，申请咧就乜嘢都唔使跟，就系咁简单啫嘛。如果唔系嘅话，老早取消咗啦，系嘛？我哋都见，我哋都即系喺开头都讲咗，你而家点解仲要去商场？咩主动啊、被动嗰啲，主咩动、被咩动啫？根本啲人都费事嘟添啦，而家系嘛？特别系嗰啲即系快递嗰啲咧，如果个个咁入都要嘟嘅话，个快递唔得闲咯，系嘛？咁点解都唔取消呢？咁你个安心出行又冇通知功能，又冇即时功能，咁点解仲要搞呢？咁监控你啊嘛？我要俾个红码你嘅时候，我就俾到个红码你，系嘛？我要俾个黄码你，就俾个黄码你，就系咁咯，就系咁简单。所以个问题，健康码或者系香港嘅呢个针卡，我相信佢有排都唔会取消。佢最多一样嘢就系令到入嚟嘅人完全冇晒嗰个限制，但系零加零未必，可能好快会零加零。吓，咁咧就呢个我哋头先讲咗啦，吓，咁咧就话。清零监控，总言之佢仍然做到个健康码监控，总言言之佢仍然可以借住个疫情攞到钱嘅话呢，其他嘢都冇所谓。因为即係你如果完全唔开放嘅话，你搵返啲钱㗎嘛。你而家个国家即係坦白讲句，你諗下佢要行呢一步嘅係咪主要因为个白纸运动呢？一部分。另外一部分就係你真係好冇钱。是真的很没钱，如果不是的话，习主席为什么要去 G20 呢？但是问题是你去完 G20 之后你没有单回来，你现在去沙地是你给钱人家买东西嘛，不是他落单给你嘛，你明白吗？即不是他落单给你，是你要给钱买东西嘛，即等于香港你现在放宽了，是香港的人将钱拿出去，不是外面的人拿钱进来嘛，是吧？所以他如果再不放宽，他没路行的。还有呢，这个白纸运动呢，其实是带了一个很重要的信息呢给我们知道的。一会间即是下一两个画面我们讲一下。即是这些报道呢是昂捻鸠的，其实。富士康呢就说产能年底可以复常，没可能。现在都12月7号了，年底怎么复常啊？那些工人去了哪里？走晒的了，大佬，的工人回晒乡下的了，还回来啊？喂，大佬，你年底复常喎，点复啊？跟住点啊？喂，一月春运㗎啦，哥仔，啱啱啊？你话年底你可以正常开返工，即係话每一个部门都有人，我信。但係你话复常呢，我就唔信啦。因为点解呢？你睇返个日历已经知啦，1月22号就年初一啦。啲人已经要返乡下㗎啦，其实。春运㗎啦，有啲春运咗㗎啦，个吉运咗，运咗吉㗎啦，已经系。所以呢只多余嘅就系，系嘛？你话去到今个月嘅月底，即系年底啦，每一个部门都有人可以运作翻，我觉得系 OK， 机会系有嘅。但系你话复产能年底复常呢个冇可能。咁呢句讲俾边个听咧？讲俾苹果听，讲俾苹果听嘅，因为我哋已经知道咧，苹果系好唔满意噶。好啦，嗱，睇下个画面啦。这个画面呢应该大家在今日所有的媒体都看到啦。咁经过了超过一年，超过一年㗎啦，超过一年㗎啦。咁所以有啲好多其他台都讲嘅，好多都讲嘅，就话冇咁快嘅，唔係今日做㗎台积电。我哋讲呢，由 Donald Trump 开始呢就叫嗰啲企业呢返去呢一个美国呢，係 Donald Trump 2020年讲㗎。而苹果话将嗰个生产线咧移嚟呢一个中国咧，唔系而家讲噶，佢讲咗超过一年噶啦。间厂唔会无啦啦做到噶嘛。大家见到咧，台积电喺美国 Arizona 嘅厂咧，佢喺昨日咧就请晒啲大咖开幕啊，开幕，咁啲机器入晒去啦，咁啊开幕，咁边个咧？咁啊拜登喺度啦，吓，见到拜登喺度啦，咁呢个国防部长又去啦，即系个雷蒙啊，嗰个女人啦。咁跟住 AMD 又去啦，咁跟住呢个 NVIDIA 又去啦，咁所有其他嗰啲呢，即係围绕住譬如台积电啊，或者围绕住佢呢啲呢，全部呢就会喺佢周边开晒厂㗎啦，其实。Samsung 啊嗰啲喺晒 Arizona 里面。咁而家台积电呢会开多一间第二间厂。咁总共投资呢就係400亿美金啊，其实。咁简单讲句呢，就话全球啊由明年开始呢
全球嗰、那個科技咧，正式咧就係站開兩邊啦，即係話中國、俄羅斯就自成一派嘅，咁嗰啲咧就落後嘅，包括香港啦，咁美國啊、印太啊呢一扎咧就做新嘅。點解咧？因為呢一度嘅晶片啦、啊，跟住包括嗰啲 GPU 啊、嗰啲 CPU 咧，喺呢度做咧就由美國做個核心，跟住分派出去。是不是一定全部给晒你富士康做呢？未必。因为大家知道呢，如果你有跟美国佬做生意呢，你所有的供应商要全部打开晒给他看的。那他咪分咯。而家首先就 iPad 会移嚟 ,iPad 占的比例好低的，最主要都是 iPhone。那有少少开始在这个在这个印度啦，是吧？那所以个问题就话，即是由明年开始呢，你会慢慢见到好明显嘅，即係中国嗰、那个中国同埋俄罗斯呢，佢好似自成一派咁样嘅。佢自成一派嘅，佢个科技呢同美国阿成嗰啲唔同嘅，即係你可以用嘅，用冇问题。即係话你用冇问题，但要由你做出嚟嘅话呢，咁就冇㗎啦。好简单㗎，你见到成个已经成咗型㗎啦。咁你话价钱会唔会贵啲？当然会贵啲啦。一定啦。咁你俾唔俾啊？即系 iPhone 贵啲，你买唔买？你都买噶，系嘛 ？iPad 而家够贵啦，咪一样买，系嘛？即系科技嘅嘢就系越嚟越贵嘅。坦白讲句，嗰啲显示卡啊，成万蚊一张啊，一样有人买啦，系咪先？即系睇下你有冇需要啫嘛，系咪？好啦，咁另外呢、這个北京啊，咁我哋讲翻啦，呢、這个北京咧，呢、這个常住居民入村咧已经唔使阴性证明啦，吓、這个好事啊！即系呢、這个见到北京有放宽，呢、這个系好事嘅。好啦，咁啊，有啲地方仲系好乱嘅吓，譬如安徽合肥嗰啲咧就寸步不让，咁啊已经即系防疫咗两三日噶啦，咁佢哋都仲未改，咁啊点解个原因未改呢？因为唔知道你真定假，因为如果你放咗咧，即系有啲地方咪开始拆咗嗰啲核酸亭嘅，喂，咁我如果拆咗，我拆埋个方舱。咁你话唔系我咪扑街系咪先？咁啊大镬噶嘛，咁啊宁愿即系睇定啲先啦。咁呢个都系正常嘅吓。嗱、啊，我哋之前咧喺星期一嗰集咧有讲嘅，你而家喺呢个关头咧，突然间取消晒所有大部分嘅防疫措施嘅话咧，下一步咧就系爆疫噶啦。因为点解咧？你由而家去到二月咧，甚至去到三月咧就最冻嘅。最冻嘅时候咧，病菌系恶好多嘅，咁所以你见到咧，武汉大学咧爆得好犀利嘅，吓咁咧有超过100个学生就喂，你唔好再即系要我哋喺学校啦，提早放暑假俾啲人走，因为我唔走咧，咁我就有机会中招嘅。嗱，咁啊，大家睇到呢个系12月5号啊。好啦，嗱、那个问题嚟啦，就系话，如果咁计咧，好简单嘅啫。嗱，香港咧。今年四月嘅时候啊，大概系740万人，咁有8000个，即系老人家啊、长者啊，点都好啦，咁咧就中招啦，就挂咗柴啦，系咪先？咁你跟翻呢个比例咧，我帮大家计咗啦。如果14亿人嘅话咧，大概有150万人系会挂斗嘅，除非乜嘢咧？除非佢哋有而家新嘅疫苗，或者佢哋而家有嗰啲事后丸。除非有呢两样嘢，有新嘅疫苗同埋事后丸，如果唔系咧，同香港嘅情况会一样，死百几万人。咁但系你话系咪有事后丸或者新嘅疫苗就唔死咧？未必，因为点解好多系即系长期病患嚟嘅。咁所以你咁睇咧，过百万人瓜可能唔出奇。咁当到时系咪又即系左遮右门咁咧？你睇香港好清楚，你跟翻个比例得噶啦，大概都唔会走得去边嘅，即系唔会话死1000万人咁又唔会喎。咁你又冇人死又唔会喎，係咪？你当返香港嘅例子就得㗎喇。咁所以大家见到呢，喺台湾嚟讲呢，即係佢觉得中国二月啊会迎来呢个疫情高峰。我觉得唔係二月㗎喇，应该係而家开始就会慢慢，即係你一放晒嗰啲防疫嘅话呢，咁就爆囉。咁就爆囉。咁不过中国冇所谓呢，死过100多万人㗎嘛。好难讲啊，我哋唔知啊。咁即係希望佢真係小心应对囉。即系买翻嗰啲西方嗰啲二价疫苗啊，咁跟住买嗰啲事后丸啊，特别系即系睇好一路一笑啊咁样。如果唔系咧，你咁样突然间一放嘅话咧，
可能會好大問題的。好啦，咁、那個問題呢就話呢個我哋預咗嘅。咁中國要求騰訊啊，即係加急人手，刪曬所有啲白紙運動嗰啲 video 啊，嗰啲短視頻啊，喺呢啲騰訊啊，中國所有嘅短視頻啊，所有嘅 media 全部刪曬。嗱，呢啲我哋預咗嘅。其實今次白紙運動咧，俾咗習主席一個乜嘢咧？我冇乜聽人嚟講喎。嗱，習主席咧係經過文化大革命嘅人。文化大革命对习主席的影响是很深的，大家看回他的年纪就知道了。文化大革命是66年至到76年，刚刚10年。但是其实文化大革命之前呢，即根据我爸妈所说呢，中国都是一路差的，只不过文化大革命去到非常差的，其实之前都一路差的，未好过的，基本上由49年到整个中国未好过的，真嘅，你好少見到一個國家咁撚樣嘅。佢由四幾年咧，到鄧小平七九年咧，未好過嘅，幾廿年都未好過啊，咁撚神怪嘅。咁咧，今次白紙革命咧，俾咗一樣咩習主席咧，就話大家可能唔知啊。當時文化大革命咧，我阿媽已經係食樹皮嘅，但係好奇怪，冇人出嚟反過政府。我諗你未必諗到。咁神奇，喂，食树皮都冇人出嚟反个政府，系冇人出嚟反个政府嘅，或者你有呢都俾嗰啲红卫兵捉鸠咗你嘅，咁你自己啲人民斗人民嘛。好啦，但係今次呢俾咗习主席一个好大嘅警号，就係话原来中国嘅人民进化到而家啦，66年到而家差唔多50几年啦，原来而家中国嘅人咧，佢冇饭食系会反我嘅，佢冇饭食咧系会叫习主席下台或者系打倒共产党嘅。咁呢样嘢同当时嘅文化大革命就好唔同啦，即系话你做嗰啲咩供销社啊嗰啲咧，谂住啊，如果中国咧做咗乞衣啦，咁啊集中晒资源再食大锅饭系唔得嘅，啲人系会反你嘅。所以我哋老早已经讲咗咧，你供销社有啲行唔通嘅，即系你当你所有人都冇饭食啊，个个都做乞衣嘅时候咧，佢就会走出嚟反你嘅。你而家睇得好清楚啊，即系唔系话学生嗰啲话要打倒习近平啊，打倒共产党嗰啲唔系，系主要就大部分嘅人都会走出嚟反，因为冇饭食。所以个社会咧系进化咗，但系进化得好慢啫。大家可以睇到蒙古嘅。蒙古嗰、那個，因為佢哋好貪腐嘅，咁啊當然我唔係跟進即係蒙古嘅嘢啦。咁但係咧，佢主要抗議咧嗰啲煤炭腐敗咧，成個國家窮到窿。咁啊，幾乎咧就衝入嗰個國家嗰個宮殿裏邊嘅，即係簡單講句，幾乎衝入去人民大會堂噶啦，已經係。所以你唔好睇人民係唔會反抗，未必嘅。當你腐敗或者個人民生活去到一定嗰個程度嘅時候咧，佢哋會出嚟反你嘅。唔系流噶，荧光幕有得你睇嘅。你谂下，如果呢一班人一冲埋去嘅时候嘅话，玩完嘅，你乜嘢军队都玩完嘅，跟住流亡嘅啫，其实，跟住你成个政府就流亡啊，跟住重组就系咁嘅啫，其实。所以你话点解白纸运动佢要退呢，个原因就喺度啊。但系白纸运动俾咗一个好大嘅唔同啊，习主席就系原来而家嘅中国社会咧，冇饭食系会出嚟反我嘅。同當時文化大革命係已經唔同噶啦。當時文化大革命咧冇聯繫，冇 media， 係政府講個講揾個大聲公，跟住最多啊睇下美國之音，全個中國每個地方散曬嘅，咪聯繫唔到咯。但係而家唔係有電話、有手機，係嘛乜都得。咁一聯繫出嚟嘅時候，度度地方都反我嘅時候，咁白紙即係白紙革命，其實係逼到習主席一某程度上。是放宽这个防疫政策的。但未必是放宽，即是未必是取消了动态清零。我觉得它只是政策上的调整，特别是取消了个核酸和那个封控。特别是这两道地方有所舒缓的。好啦，大家见到啦，这个我们刚才讲了。
咁啊，風向改咗，咁啊，中國需要為新冠感染人數咧暴增咧，就做好準備啊！呢啲我哋頭先已經講咗啦。咁啊，當然要買蓮花清瘟素啦，唔使講啦，當然要買呢啲名，即係蓮花清瘟素啊、退燒藥啊咁樣。即係我勸咧，真係即係聽美國講啦，你買嗰啲二價疫苗，引入二價疫苗。引入翻嗰啲豉油丸咧，特別係俾老人家啊同埋小朋友啦。如果唔係到時咧，你好似香港咁咧，你根據同一個比例好大鑊噶，大佬真係蒙主寵召，唔係講笑。因為好多八十幾歲咧長期病患嘅，嗰啲一中招咧，你食乜都冇用啊，佢就瓜得噶啦。好啦，咁我哋講完呢個疫情啦，咁我哋講翻呢一個香港呢邊嘅情況啊。嗱，有個好消息，咁咧就除夕倒數啊，即係1月21號啦，應該係嘛？1月21號就係年30晚啊嘛，嚇！咁咧就今年喺呢個維港咧就有呢一個煙花匯演啦。雖然唔會係好似以前咁大型，但起碼咧都好過以前喺西九咁細。咁啊，呢個值得高興噶，即係起碼一樣嘢，香港都回復翻，佢一定要做啊呢啲嘢。你冇晒疫情嘅时候，你一定要做返呢啲嘢㗎嘛。虽然我知道佢而家冇乜钱。係咪咁呢个好事㗎。咁呢个呢就係后面嘅新聞里面呢唯一一件好事啫，其实。咁呢个呢头先已经讲咗啦。咁呢就团进团出。实施咗呢已经超过一个月啦。超过一个月㗎啦。有几宗申请呢五宗。只有五宗申请堂食。咁即係冇旅行团囉。因为旅行团一定申请堂食嘅，除非一样嘢好短，即系个 trip 好短，或者嚟嘅唔系旅行团。咁简单讲句，即系话你圣诞档期咧就冇客咯，咁简单啫嘛。冇旅行团系唔会申请堂食嘅，冇咁嘅团嘅，除非嗰个黐捻线或者食斋嘅啫。喂，食斋都要堂食啊，啱唔啱啊？系咪先？啱唔啱啊？除非嗰啲系宠物团嘅啫，如果唔系嘅话，喂和尚啊！师姑啊，佢都要堂食噶啦，系嘛？咁即系冇团咯。你睇得好清楚，有冇团有出去，出去就爆晒啦。大家睇到个荧光幕唔系好呃你嘅。而家已经系12月7号啦，圣诞节12月25、26、27，而家仲唔申请咪即系冇啦。咁啊，同一时间我哋讲咗啦。咁啊，波叔咁啊，前两日讲咗啦。咁啊，香港今个财政年度嘅赤字会超过1000亿，嗱，超过1000亿可能系2000亿噶，我唔知几多。咁但系咧，佢对个前景乐观，咁点解会乐观呢？系嘛？即系你而家走去做开脑手术，但系你最对嗰个前景乐观，点可能收咗工咧？一做完收鸠咗工系嘛？即系我有睇阿思明，好似话要做嗰个开脑手术系嘛？喺屋企撞亲啊，咁希望佢即係冇事啊，希望佢家人天上下。咁佢仲话呢香港已经返嚟啦，返嚟点呢？返嚟赤字咩？係咪返嚟睇死係咪咁啲傻嘅，基本上都即係佢一定呢加，即係无论前面讲咩都唔紧要，后面呢一定要加两句。个个官员呢出嚟讲嘢都要派呢两句。我对经济前景乐观及香港已经回来了，一定要加呢两句嘢。其实呢两句嘢呢唔使讲嘅，吸个印得嘅，挑个印俾佢呢，然之后佢出亲嗰啲文字嗰啲文章呢就吸一个印落去，咁就搞掂吓嘛。无论前面讲咩都唔紧要啊，对经济乐观，香港已经回来，吸个印搞掂收工。好啦，嗱，点解话即係香港同埋中国嗰个贸易呢好大问题呢？大家睇到啊，呢个系昨日噶贸易发展局啊，估计本港11及12月嘅出口系延续双位数嘅跌幅，但你唔好忘记喎，佢个双位数跌幅系对比上一年，大佬，咁你唔瓜啊，大佬，你上一年已经低啦，咁点解个双位数跌幅喺边度嚟呢？喺中国嚟啦。香港最主要出入口都是帮中国做嘢咁，香港咁细系嘛？咁即系简单讲句，即系话中国对外对世界出入口系双位数嘅跌幅嘅，甚至更多。咁所以点会有5点几个 GDP 增长？呢个系冇可能嘅事嘅，呢个系冇可能嘅事嘅。
啊，咁呢个咧，我哋喺呢个香港财经 再讲啊。呢个系昨日昨晚嘅数据嚟啊。数据显示，美国中国经济脱欧已经相当明显，相当明显啦。西方唔再依赖中国生产，你而家走出去睇下咧，你睇下嗰啲系 make in 边度？你真系 Uniqlo make in 边度？越南，好多 make in 越南。好多而家你见到嗰啲嗰啲餐具啊成咧，已经唔系 make in China 噶啦 ，make in 边度都有，就系、是、唔 make in China。嗱喺八至十一月啊，中国往美国嘅货运量咧大跌21%。而家美国主要嘅入口喺边度咧？讲你都唔信，欧洲。美国由欧洲嘅入口已经超过咗由中国嘅入口啦。好啦，个问题会唔会中国系做 trading， 即系由中国入口俾欧洲，由欧洲再俾呢个中国呢？唔知道有咁嘅可能性，但系个问题就系、是，总言之一样嘢，美国系直接同欧洲买，欧洲都好多厂噶嘛。咁欧洲即系欧洲佬嘅，佢咪边度平咪同边个买咯，系嘛？边度平？正常咁样做冇乜好处，因为你增加咗运费，美国佬买嘢好平嘅佢。佢隔过晒价嘅，你贵一蚊佢都唔同你买嘅。咁欧洲咪慢慢即系慢慢同呢一个印度啊，印尼啊，或者系越南啊、柬埔寨啊嗰啲买嘢咯，系嘛？唔出奇喎，呢个系。咁、那个问题就系中国直接生产出口俾，即系由 exactly 由中国或者香港出口俾呢个美国咧，其实喺今年已经系跌咗好多好多啦。咁你话中国取消咗个防疫会唔会反弹呢？应该会嘅，会啊。咁但系个问题就系、是、同我哋之前讲嘅一样啦，中国可能只系维持翻佢2019至到2020年大约系40%嘅生产，应该唔会超过50%嘅。你放松咗个防疫咧，你自然会见到噶啦。好啦，咁香港呢方面系点呢？香港呢方面咧掂晒，点解呢？香港全个政府主要咧就系打击呢个垃圾虫，即系傍友咧，阿陈国基主力咧，全个香港咧就要打击呢个垃圾虫，都好蛇喎，都好蛇噶。嗱，起码一样嘢，虽然佢几多万一个月，佢冇做啲紧要嘅嘢，咁但系咧佢起码都打击呢、這、一个嗱，有两样嘢噶，一样嘢咧就系乱抛垃圾，罚款3000。店铺阻街罚款6000，大鸠镬，大佬几十万搞啲咁嘅嘢，系嘛？咁你唔好理佢啦。总言之，即系佢都叫有做嘢，得噶啦。政务司呢啲好大镬嘢噶啦，知唔知啊？呢啲而家喺香港嘅官场嚟讲，好大镬嘢噶啦。嗰啲即系同政治有关嘅嘢，佢哋唔敢掂嘅，掂都唔敢掂啊。咁啊，打击垃圾虫咯，打击呢啲店铺阻街咯，系嘛？好啦，嗱呢一个咧，呢个大饼强咧，嗱你睇到大饼强咧，对于香港嘅世界法律咧，系远不如林郑嘅。嗱，大饼强咧就话海外出事，揾翻自己国家帮忙，因为特区政府唔承认 BNO 护照完全错，因为点解咧？佢虽然揸 BNO 护照，或者我用 BNO 护照去入境第二个国家。但是他仍然是中国香港的公民。邓炳强就不知道，他未必是港府的说话，他是不知道，他以为你揸 BNO 嘛，你用 BNO 随便讲啦，我用 BNO 入境越南的，那你不是英国人咯，这样完全错，因为那个是旅行证件来的，除非你揸住张 BC 入去，但你不要忘记，你即使揸住个 BC 入去都好，只要你还是中国香港的公民的话呢，你特区政府海外的领事你都要理的。所以他对这件事的知识远不如林郑。来看看林郑当年怎样讲啊 ,2021 年2月。林郑讲什么？除非他们申请放弃及放弃中国国籍获批。你申请放弃他未必批你的，很多时候不批你的。即是简单讲句，他只要捉到你的人呢，他现在中国就是你上两辈，只要你有其中一个
父親或者母親是中國公民的話，你就是的了，你就是的，他捉到你呢，你就不是我的公民來的，是這樣的，他們在香港仍被視為中國公民嘛，是吧，因為他們不能享有外國領事保護，正常的，因為你拿著張 BNO 而已，你不是英國公民來的，啊，所以個問題就話，鄧炳強是完全不識的，是不識的，你身為保安司這些東西都不識，是吧，我拿著個 BNO 是個旅行證件來的嘛，是吧，即使我拿著張 BC 啊，如果我仲係揸住個特區護照，我仲係中國公民嘅話，你中國領事館一樣要你，係嘛？咁所以呢條友係傻嘅。好啦，咁咧就呢一個港協暨呢一個奧委會咧，咁啊，終於都意識到咧，其實人哋咧係玩鳩你，即係人哋咧特 Q 燈咧播 Q 錯嗰個國歌嘅。我哋都讲呢有乜可能啊，係咪先，人哋俾埋个 copy 你都错，即係玩鸠你啦，其实咁你点呢，係咪，咁呢佢哋而家终于意识到啦，咁呢就话喂你哋唔系喎，好似玩鸠我哋香港咁喎，即係特登播错嗰个国歌喎，即係仲播错呢一个，一定要你嗱，你见到佢呢唔会播错第二首歌㗎喎，佢唔会播错第二首歌㗎喎，佢唔会播撚咗个叮当出嚟㗎喎，系嘛？佢又唔会播错第二啲歌嘅，佢系播错嗰个《愿荣光归香港》，系都播错吓。我你点样闹我，我都播错，你咪咬我咧，系嘛？咁咧，佢哋而家意识到啦，原来咧，佢哋好似玩鸠我哋咁样。好啦，咁咧就即系佢话佢哋咧刻意出错，咁啊跟住点咧？咁咧，我哋尊贵嘅议员咧，郭佩凡咧就话叫嗰啲警员咧喺网上巡逻，咁点样喺网上巡逻咧？经常上网系咪咁啊？经常呢日日上下个网，咁呢每日上网睇下嗰个国歌呢排咩位咁，吓係咪咁样呢，吓咪即係咪咁撚戇鳩呢，你做议员睇呢啲咁嘅嘢。咁另外呢就话不接受亚洲健力联会解释，或者向国际总会投诉。咁点呢，你估呢个国际总会唔知咩，简单讲句，而家人哋摆明玩鳩你啦，係咪先，你咬我呀，係咪先。你兜口兜面俾佢㗎喎，嗰个 copy。欸我都播错。我下次我又播错咁，係咪，我係播错边个，我係播错袁明光啫，第二啲我都唔会播错。係咪，咁你点呀，係咪冇计嘅，你咪唔好玩囉，係咪先。啱啱啱。即係你唔参加咪唔会播错囉。或者你叫嗰啲即係参赛者，嗱你哋呢千祈唔好攞一二三。咁咪唔使搞囉。坦白讲句，你一咁撚麻烦呢，嗰啲外援啊，即係话外籍嗰啲可能唔玩㗎。喂大佬，我嚟踢波㗎咋嘛，关我撚事咩，係咪，喂责任都嚟返我度。咁我即係攞冠亚季军嘅，咁一定播国歌㗎嘛，咁佢播错。咁我唔做 T 字手势，咁有我问题。咁你又乜事都冇嘅。你睇呢个即係港协暨奥委会义务秘书长讲咁撚多嘢，咁你有冇做嘢呀，係咪先。个站喺你度，唔系喺个球员嗰度，唔系喺个参赛者度，个站喺你度。如果我系习主席，我屌鸠你添啊！咁我叫你嚟做秘书做咩？我使得你做啊？系咪先？投诉你飞过去同佢讲啦，你飞过去屌鸠佢啊嘛，系咪先？你讲呢啲冇用噶，啱唔啱啊？即系你而家简单讲，你卸责啫嘛。球员问题，佢问题咁样，喂，你出粮噶嘛？问题是你解决的嘛，啱啱啊，咁你咪自己飞过去搞咯，关啲球员关啲参赛者咩事啫，係咪玩鸠你㗎啦，人哋係咪，咁睇下你点应付咯，係咪。好啦，咁呢个呢我哋讲一章㗎啫。嗱呢个呢我哋之前讲过呢，就话谭耀宗呢就话，即係如果冇外籍律师，即係如果唔准外籍律师参与呢个国安法嘅案件，而又冇香港律师肯参与嘅话呢，咁就可以送终。咁嗱，郭荣亨呢，始终郭荣亨都系律师啊。郭荣亨而家好似去咗美国嘅，过咗美国嘅。咁呢就话谭耀宗呢系老糊涂啦。点解呢，个原因就话喺嗰个国安法里面呢，送终系有条件嘅。简单讲句就话，你要符合一啲送终嘅条件呢，先至可以将佢送终嘅。而
而不是说香港没有律师审理就可以送终，这个不是条件之一来的。简单讲句，我估计应该就是说那件案件呢跟国内有很大的关系，或者 跟国内的人物或者财，或者是那件案是在国内发生的，他现在潜逃了来香港才要送终的。但是黎智英这宗案呢 100% 是发生在香港的嘛，因为苹果在国内不卖得的嘛，苹果没有一周刊的嘛，不是国内没有一周刊的嘛，苹果不可以在国内卖的嘛。他现在这一间即是他们苹果的那个 office 啊厂房亦都在香港的嘛，那没有条件送终的嘛，是吗？人家有个条件的哦，那所以你问这个谭耀宗嘅死得噶，基本上佢噏嘅啫嘛。我哋唔同啊，大佬，我哋即系我哋系评论啫，我唔会睇晒咁多嘢噶嘛。但系郭荣亨嗰啲唔系佢律师嚟噶嘛，佢睇过你本基本法噶嘛，你个基本法冇讲过呢个条件之下可以送终嘛，系嘛？好啦，嗱呢一个咧，我顺便讲嘅啫。咁我邓呢一个高佬咧，林卓廷系好唔抵嘅。点解咧？林卓廷嗰单嘢咧，即系喺呢个港铁站里边咧，话佢参与暴动721咧，已经系好唔抵嘅。因为点解咧？佢基本上即系去调停嘅啫，仲俾人打伤咗。好啦，你话系啦，咁冇紧要，咁咪大家对簿公堂咯。其实高佬咧已经入咗狱年几噶啦，年几噶啦，已经系佢唔认罪，佢而家都唔认罪，正常，因为真系唔关佢事嘅。如果睇翻嗰个画面，系唔关事佢调停嘅啫。好啦，而家原本呢就係、是、明年三月开审嘅，而家又押后到十月。个人都坐咗两年几呀、啊、大佬。你如果押后到三月开审呢，佢真係坐咗年半㗎啦大佬。你仲要押后到明年十月嘅话，咁就即係坐两年。简单讲句。即係我觉得呢啲係好唔即係好唔公平嘅。你嗰个主控你嗰个法官呢都要屌鸠佢喂。即系我哋成日讲一样嘢就话，因为你呢个唔牵涉国安法噶嘛，你个法律里边应该有一样嘢就话，如果超过呢个控诉期限嘅话咧，你就要放人噶啦。其实你揾证据，揾足证据，你先再告过。因为佢而家牵涉呢个暴动罪，唔系国安法嚟噶嘛，你冇理由两年年半都揾唔到噶、哦，系嘛？其实真系揾唔到。如果我睇网上嘅片段嘅话咧，我真系揾唔到佢暴动嘅嘢。佢只不过是去调停嘅啫，咁啊俾人哋混咗年半。如果佢褪到明年十月嘅，就坐足两年几。咁你点样话俾人听？你香港有公平公正呢，系嘛？你点人话俾人听？香港系行呢个普通法呢？普通法系咁样嘅咩？系嘛？好啦，咁另外呢，即系最尾呢，我哋要讲下呢个香港呢，就出现咗呢个关爱队啊。咁呢个关爱队我嚟做乜嘢呢？嗱，呢个关爱队呢，其实就係香港呢细分咗做几十个区嘅。咁呢就每个区呢有一队。嗱 ,18 个区里面呢再分一啲小区。咁一间睇返有50几个小区嘅香港。咁呢就组成每一队呢，每一个关爱队呢就直接 under 呢个特区政府嘅。咁做咩呢？咁根据政府嗰个 KPI， 即係话你可能每年呢就要探几多老人家啊，做几多社会服务啊，做几多嘢呢，咁点呢就俾一啲资源佢哋。咁嗰啲资源呢其实开头呢就话每年每一个小队呢係100万嘅。好啦，咁突然间呢就缩咗水。缩到点呢就两年80至到120万。简单讲句呢即係缩咗一半。本来每年100万，而家每年呢就50万。咁呢就如果达唔到 KPI 呢就可能要回税。好啦，但係你要做呢一个关爱队呢，你就要爱港爱国，即係支持政府，支持政府施政，诸如此类咁嘢。简单讲句呢，其实你问我呢个关爱队嚟做咩呢，就係攞走咗你原先区议会嗰啲资源嘅。因为呢啲嘢正常地区服务呢係区议会做嘅。简单讲句就係有一帮人。呢一帮人呢
就俾自己嗰啲人咧食嗰啲蛇斋饼种。嗱，原先系100万嘅一年，即系每个月80,000蚊。咁当然其他嘢你仲可以 cam 啦。咁啊，而家因为个财政问题咧，就变咗得翻50万一年。啊，咁啊，大家睇到啦，关爱队每队8至12个人。好啦，咁呢啲系咩人？系咪请翻嚟咧？唔知道。咁就咩呢，就我估计呢就我嚟代替咗原先个区议会。因为呢啲地方嘅譬如话关心嘅老人家啊或者露宿者啊之如此类嘅嘢呢，正常系区议会做嘅。即系民政事务处再拍住个区议会呢一起做嘅。而家呢佢突然间做咗一队好似红卫兵咁嘅嘢出嚟，就叫关爱队。我叫关爱队。咁咩呢，攞咗你啲资源。简单讲句，即系蛇斋饼种，即系突然间有一队人出嚟食蛇斋饼种，就系咁简单。咁大家可以睇到啦。咁呢个咧就系宣布喺18区成立关爱队，民政及青年事务局咁咧向立法会提交文件，咁而家已经系批咗噶啦，将全港18个区每区划成小区，于每一个小区各设一队。关爱队，咁每队好似系8至12个人，咁而家咧就每年资助，每年资助一个关爱队啊，50万，两年咧就100万，以全港452个区议会选区计啊，两年资助大约系5.4亿，就用咗呢啲啦，咁咧即系大有大食蛇斋饼种，细有细食蛇斋饼种。点为之达到 KPI？ 政府究竟俾咗几多工作佢哋做？要探访几多老人家？做几多？即系几多呢个露宿者啊？几多要派饭啊？成呢啲？点解要整个关爱队呢？点解唔由区议会搞呢？系嘛？咁简单讲句，咪派一队人出嚟。咁呢队人好大噶，呢队人咧就系你个区里边咧关爱队就做晒噶啦，其他嗰啲你唔使做啦。咁咧资源咧佢就攞晒。你话多唔多呢？唔多，因为每年如果50万呢，其实都系4万一个月啫。咁佢请嗰啲人可能系义工嚟嘅，有啲系义工啊，有啲可能系80蚊一日啊，200蚊一日都唔出奇。咁嘅情况就系咁啦。咁小队呢需要爱港爱国，能够支持同埋配合政府嘅领导，具备一定地区网络同埋服务嘅经验，拥有跨区嘅动员能力，咁呢啲都系废嘅，即系讲出嚟就系废话嚟嘅呢啲。好啦，咁我哋咧另外讲翻两单国际新闻咧，咁就完啦吓。嗱，咁咧就美国咧就升级对台嘅军售啊，咁咧就会提供最先进嘅爱国者导弹咧，就俾呢一个台湾嘅。嗱，简单讲句咧，就话你见到而家呢个零月咧，即系习主席已经冇提话去打台湾啦。一来就系佢已经即系之前佢话打台湾，其实系即系煽动起呢个民族情绪啫，系嘛？咁而家佢已经即系攞晒所有权力啦，冇需要去打台湾，输咗好大镬。咁第二个问题咧，就话台湾嗰、那个攻击咧系越嚟越强嘅。你见到而家佢嗰啲外国者导弹啊，美国卖俾嗰啲咧，佢全部可以打到北京嘅。咁你一打埋去，即系谂住抢滩咧，你唔知道佢嗰个导弹打去边嘅。个导弹可以打去北京人民大会堂，打落你啲油库又得，打过嚟福建，甚至打过嚟香港得噶。佢最远可以打到北京噶嘛，打去好多地方都得噶。咁个问题就系你一开战嘅话咧，你系唔知道发生咩事。你一开战嘅，亦都沙尘滚滚，杀错良民嘅。咁所以大家见到喺呢个零月咧，基本上打台湾嘅声音咧已经系降咗落嚟。点解咧？因为第一已经冇需要打，第二你真系打嘅，亦都未必打得赢，因为台湾唔同三年前咧，佢只有防卫嘅武器，而家咧佢越嚟越多呢啲进攻型嘅武器。卖几多咧？提议卖100套，咁交易总额就8.82亿美金啊，唔系呢个台币，
好啦，咁另外最后呢单新闻啦，就话中国咧再被爆咧喺全球53个国家咧设立超过100个秘密警察局。嗱呢啲咧我就要同喺海外嘅读者讲嘅，简单讲句，你就唔知道，唔系佢捉咗去，即系佢唔系塔咗你，或者系引诱你去当地嗰个秘密警察局。有机会咧，因为大家知道咧，所有呢啲咧佢都会有专机嘅。佢都有專機嘅，專機帶入嚟同埋帶走，如果係大事嘅話咧，當地係冇權去查嘅，當地嘅領事係有特權嘅。簡單講句就話，如果佢喺當地塌咗你咧，佢將你擺上去個專機裏邊咧，佢就可以送你翻中國噶咯，係噶。所以大家一定要小心啲，真嘅。你做任何嗰啲，即係譬如話活動啊，或者激進嘅嘢啊，成咧。最好就唔好俾人睇到你个样子，亦都唔好俾人知道你喺边度住。唔系讲笑啊，因为佢塌咗你个人咧，佢做特使，佢可能有自己专机噶嘛，咁佢咪带咗你相机，咁跟住翻咗中国，咁你啊？点解我翻咗中国？唔知道，总言之翻咗中国，佢就可以审你。所以大家如果喺外国，无论你喺英国又好，你喺其他国家都好，你做呢啲反华嘅嘢咧。最好你就即係唔好要戴口罩啦，或者唔好俾人睇到个样啦，或者唔好俾人知道你住边度啦，呢啲唔好俾人哋 identify 到你呢係好重要嘅。吓，唔知发生咩事㗎，你而家喺加拿大啊、英国啊、美国啊、好多欧洲国家、澳洲啊，全部有呢啲秘密警局㗎，荷兰啊嗰啲吓，咁大家即係唔好諗住话喂我喺外国我乜事都冇㗎啦，我做乜都得，唔係㗎。大家一定要小心啊！好啦，咁今日同大家咧就 share 到呢度啊，我睇下有冇咩特别嘅新闻先。咁而家就系下昼嘅2:12啊，咁啊恒指转跌225点啊，咁啊收19,223点，成交咧就系1,371亿啊。好，咁今日同大家咧就 share 到呢度啊。我哋嘅网址啦，地产小专家逢星期五同大家见面。香港与环球投资日志，咁啊讲完咗 Tesco 啦，咁跟住我哋会讲劳斯莱斯啦，领展 Verizon 同埋英美烟草啊，咁大家有兴趣可以订阅 YouTube 投资笔记美股 YouTube 版，咁咧就12月美股，咁大家有兴趣咧都可以订阅。我哋两类型嘅收费项目，咁我就唔重复啦。大家睇翻荧光幕，有我哋嘅银行账户、转数快、电邮同埋 PayPal 账户。大家有任何问题嘅话，可以喺 YouTube 下面留言就得。大家电邮俾我 hongkongfinancial@gmail.com 就得。好，咁今日同大家咧就 share 到呢度啊。咁啊，祝大家星期三愉快。我哋香港财经啊，再同大家见面，拜拜。